Hello，各位嘅朋友仔，大家好，我係 Leo 啊。Leo 咧今期咧為大家介紹一個新盤啊，用11,000嘅單價咧就可以買到20,000蚊一平方嘅質素喎。咁我哋呢個屋苑名稱咧叫做鰲峰天頤啊，係位置咧係位於伙記開發區以東區嘅一個交界處啦。咁我哋呢個屋苑附近嘅商業配套啦，有我哋嘅 Coco City 啦、大信新都會啦、利和廣場啦、富逸城啦，呢啲超級嘅大商圈咧，都係喺幾分鐘範圍就可以去到噶啦。咁我哋嘅交通咧，可以去到我哋嘅博覽中心啦，18蚊就可以去到深圳灣噶啦，28蚊咧就可以去到深圳福田嘅。翻到香港咧係只需要50分鐘嘅一個車程啊，非常之便利啊。咁我哋呢個屋苑嘅發展商都係實力發展商嘅喎，係由澳門發展商去打造嘅。咁我哋依家所見到嘅咧，有高層嘅洋樓啦。同埋別墅組成嘅，哇！睇下呢個環境非常之現代啊，又有一啲東南亞嘅 feel 啦。嗱，睇翻呢啲感受下，大家夠唔夠靚啊 ？OK， 依家咧就去睇下我哋嘅實景單位。我哋實體嘅示範單位啦，係89平方3房1衛嘅，入門呢度咧係做咗指紋密碼門嘅，嗱係一個交付標準啦，炮彈都打唔穿啦。咁呢邊咧係做咗一個到頂鞋櫃啦，側邊咧就係呢度就係飯廳啦，擺到4人位係完全冇問題啦。入邊咧就係 L 型嘅一個廚房啦，咁我哋係採用咗國內一線品牌係交付標準嘅方太啊。咁我哋所見到嘅細節咧係非常之好嘅喎，係品質交付㗎。咁側邊咧就係一個生活露台啦，擺埋洗衣機啊，天然氣完全冇問題嘅。睇我哋城市景觀同埋園林景觀嘅。我哋嘅客廳都幾實用嘅喎，都大家感受下夠唔夠用啊？好闊落啊！嗱，側邊就係露台啦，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嘅別墅景啊、城市景啊。嗱，睇翻我哋呢條屋苑嘅一個設計啦，非常之現代啊。OK， 依家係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先。嗱，呢邊咧就做咗一個公衛嚟㗎啦，兩段式嘅一個交付標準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兒童房啦。嗱，採光都係非常之通透嘅。望出去咧就係城市景觀同埋園林景觀嘅。咁呢邊一間客房咧，咁就係大概都有10平方左右噶啦。望出去就係我哋嘅城市景觀同埋園林嘅。入到我哋嘅主人套間啦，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嘅。嗱，落地窗嘅一個設計，望出去非常之視野非常之好啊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交付標準嘅樣板間先。好啦，嚟到我哋交付標準嘅實體單位啦，嗱呢啲就係交標噶啦，嗱睇下我哋嘅地板係做咗美縫嘅細節上嘅一個交標啊，入邊咧嘅廚房3件套啦，全部都做好埋噶啦，大家感受下冰箱2樓好位置嘅，哇生活露台都帶埋有噶啦，嗱呢邊咧成邊咧就做好我哋一個標準嚟嘅，交埋中央空調都有埋噶啦。側邊咧就係生活露台啦，都係睇我哋城市景觀同埋園林景觀嘅。我哋個屋苑設計咧係非常之現代啊！嗱，睇下我哋休息區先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公衛啦，嗱呢啲全部都做好埋俾你噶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兒童房啦，採光都非常之好嘅。咁呢邊呢間客房咧都係採光非常之充足咯，都好闊落，比較實用咯。我哋嘅主人套間咧就帶埋一個套間都俾到你啦，都係交付標準啦。嗱，呢啲全部都係通通都係交付標準嚟嘅，望出去咧就係城市景觀同埋園林景觀啦。OK，咁我哋就睇晒啦，嗱實體單位就睇晒啦，有興趣嘅朋友WhatsApp我帶你去睇樓。